多謝蔡 Sir 啊！阿蔡生成日都對我哋好大支持嘅啊，即係所以咧就提供場地啦，提供機會啦，俾我哋喺呢度搞八字嘅講座啦嚇。咁即係好多謝青年協會先啦。咁就好快一年啦，我舊年咧喺度講過嚇。咁如果在座有啲嘉賓聽過舊年，咁都覺得其實係有道理嘅嚇。咁舊年我記得我話舊年係乙未年啊，乙未年其實都係今年啦，未到舊年。咁乙未年咧就係講陰木一朵花嚇。如果大家記得咧，我就話乙未年咧就係一個和解嘅機會嚟嘅嚇。咁真正咧，其實你睇下咩事發生咧？譬如美國啦同伊朗和解咗啦美國啦同呢個古巴和解咗啦甚至南韓又同日本講和咧，慰安婦嗰樣嘢嚇。咁其實咧係真係，因為我哋中國個哲學咧，乙木就係愛嚟調解嘅，即係我哋有好多同學係調解嚇。係啊，遮咗嗰啲係啊。咁譬如我哋話甲木係個皇帝嘛，乙木就係皇帝個妹嚟噶嘛。咁甲乙乙妹妻庚，咁就係點解咧？因為甲木咧就驚個金噶嘛，因為木係怕金噶嘛。咁所以咧佢就成日都攞個妹咧，即係攞個乙木咧，就去嫁俾啲藩邦嗰啲藩邦啲皇帝，咁講和咯啊。咁所以自歷史以來咧，即係乙未年咧，乙木嘅年咧，都係適合講和嘅嚇。咁其實咧，我哋中國咧即係對於咁我哋可以睇喺個曆法嗰度咧，可以睇到咩事情會發生有你哋都聽到有時辰八字啦啊。時辰八字咧，其實係一個好準確、好奇妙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好建議，即係如果大家有時間尤其是我哋係中國人，即係其實好寶貴嘅文化即係好奇妙嘅。咁我哋所需要咧，只不過係一個人嘅出生年月日時。咁年月日時咧，就將佢轉咗做農曆轉咗做中國嘅日曆，咁就知道咧你一個人嗰個五行嘅組合，即係譬如你個八字入邊多咗啲咩啊，少咗啲咩啊，缺乏啲咩啊。咁我哋即係喺你嗰個時辰八字已經係睇得好清楚啦。咁所以咧一出世咧，BB 仔出世咧就已經係即係全部都差唔多，好多嘢係已經知道噶啦。因為你一出世就有個八字啦嘛年月日時。咁我哋憑你嘅年月日時咧，知道呢個人嘅個性啊，知道呢個人嘅事業方向啊，有咩長處，有咩短處啊，有咩要注意，有咩危險嘅地方啊，甚至佢健康好壞有咩健康問題啊，會唔會生 cancer 都睇到㗎。咁所以咧係即係其實咧，我哋中國人叫呢樣嘢叫命理。咁命理咧就每個人都有條命㗎。咁點解唔學下呢個道理咧所以咧學識呢個中國嗰個陰陽五行學其實講嚟講去都係陰陽五行。咁咧就係對我哋人生咧係有一種指引。因為你明白好多事情點解會咁樣發生即係咧，即係好多事情咧就係知己知彼咁就你明白自己，最緊要明白自己嗰條路會點樣行，幾時行好運，幾時行衰運，自己個長處喺邊度，自己短處喺邊度。咁咧對人生嘅選擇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即係好多時，即係譬如我哋好多媽媽帶啲細路仔嚟，話個細路仔好中意唱歌喎，會唔會做到歌星啊？你睇下個八字就知㗎啦。咁如果佢將來都係做生意嘅，咁你知道啦，佢呢個一時興趣嘅啫。咁但係好多人咧就唔知，就盲摸以為自己好似學到 Bill Gates 咁。咁你睇下你個八字有冇咁嘅才能先啦有冇咁嘅即係商業嘅 potential 先啦譬如李嘉誠咁，佢成個八字都係財嘅，你有冇咧？佢有偏財你有冇咧？咁所以咧就係你認識，首先咧你睇到八字認識到自己咁所以我哋下一個課程係2月182月16咁其實咧就如果有時間咧，其實好值得學嘅。
咁你當你一開始學咧，你就覺得好有趣味嘅嘢啊！你真係想像唔到咧，竟然能夠從一個人個年月日時可以睇到咁多嘢出嚟啊！可以解決咁多問題啊！咁所以好多嘢咧都係即係你了解到自己，了解到別人，知道個事情點樣發生，咁啊世界和平㗎啦啊！好多時好多鬥爭咧都係因為大家唔了解，所以引起嘅啊！咁啊，今日咧當然我哋會講翻猴年啦嚇。咁啊點解其實即係中國嘅曆法咧，就係講天干地支嘅啊。咁我哋又首先次次都係噶啦。我首先介紹少少基礎知識先啦。咁首先猴年係幾時開始啊？係立春日開始嘅，係2月4號開始嘅啊。咁啊唔係年初一開始嘅，因為點解咧？中國人咧有兩種曆法嘅，啊，我哋有陰曆有陽曆。你話初一15嗰啲咧係陰曆，啊，點解要有初一15啊？睇個月光啊嘛。咁你初一咧就新月一彎新月出嚟咧，就年初一，就每個月嘅初一。咁啊每個月嘅15都月圓㗎，唔係淨係中秋節15先月圓㗎。每個月15你都見到個月光好靚好圓嘅。咁就係，所以咧，中國人有用為咗方便嗰啲唔識字嗰啲農民咧嚇，農民咧就唔識睇咁深奧啊，就係識睇月光。咁啊，初一佢知道新月就知道初一啦，月圓就知道15啦。咁所以咧就純粹咧，我哋話陰曆咧，純粹講個月光圍繞地球行一週就叫做一個月啊。咁啊行12週咪一個陰曆嘅一年咯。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年初一嗰個日子咧，應該係叫陰曆新年啊。咁其實中國人叫農曆新年，我都覺得有啲問題。點解呢？因為農夫唔會睇月光㗎，農夫夜晚佢好早就瞓覺啦，係咪？咁啊，農夫係睇太陽㗎嘛。咁所以咧，我哋嗰啲24節氣啊，嗰啲就係農曆啦，嗰啲先係農曆啊。年初一同24節氣無關嘅啊，所以要分清楚啦啊。所以年初一咧，同12生肖都係無關。點解同12生肖無關呢？因為12生肖呢，其實就係個地球圍繞太陽行一週所經歷嘅12個月份，就叫12生肖啊。你哋有冇人有興趣西洋星座？西洋星座直情就係咁樣嘅嚇，叫黃道12宮。黃道12宮嘅意思呢，即係話個地球圍繞太陽行一週，一年365.25日。咁咧就佢將呢一個圓圈咧分為12份啊。如果你個圓圈係360度咧，每一份就30度，每一份咧就一個星座啊。一個星座咧就譬如白羊座啊、金牛座啊、咩獅子座啊、人馬座嗰啲。咁如果你西洋星座咧就係咁樣分噶啦，就係嗰個叫黃道 Zodiac 啊，黃道12宮。其實中國個12生肖咧都係講黃道12宮㗎啊，不過個起點係唔同啫啊。不過西洋星座咧就以白羊座為起點㗎，就白羊座係3月22號春分日為起點㗎。春分日就係春天嘅中間啊。咁但係中國嘅日曆法咧就將一年四季咧全部包含咗喺一年之內。咁所以我哋就唔攞春分點為開始，我哋就攞立春日為開始啊。立春日咧就係2月4號啊，永遠2月4號㗎。咁所以立春日咧就係一個新嘅生肖嘅開始啦。咁所以你講生肖咧，就係地球同太陽嘅關係啊。會唔會太複雜啊？其實呢啲咧就係我就覺得應該係通識嚟嘅啊，應該咧小學應該教嘅啊。問題就係而家咧99%嘅中國人咧都唔知道嗰個陰曆同陽曆嘅分別啊。仲亂曬龍啊！好多人咧仲係話年初一咧就係猴年嘅開始，就大錯特錯啦。因為你講12生肖咧就係立春日開始嘅，就唔會係年初一開始。年初一咧就年年都唔同啊！因為點解會年年都唔同咧？因為係個月光咧圍繞地球一周咧，圍繞地球12周啊，唔係一周。12周咧就唔需要365日嘅。大約350日到嘅啫，咁所以咧你就過1-2年之後咧，就同嗰個陽曆咧就脫曬節嘅，即係爭咗成個月，咁所以咪夾硬加13個月咯。
咁你加13個月，咪將嗰個年咧夾硬延長咗，所以咪褪咗個2月咯。如果你唔加13個月咧，嗰一年咧就應該個陰歷新年咧就應該係喺1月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個2016年咧就叫盲年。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咩叫盲年啊？唔好嫁娶，其實咧就呢個咧完全冇風水嘅理由喺入邊嘅。其實咩叫盲年咧？盲年即係話嗰一年係冇立春日。點解冇立春日？譬如2月4號立春，咁譬如呢一年咧個新年咧係2月8號，咁啊過咗立春先過年咯。咁所以咪今年咪冇上一個立春日係冇咗嘅。咁到下一年咧就好似1月10幾號就已經過年啦。咁啊又係達唔到2月4號，咁啊又係冇立春，即係話頭尾都冇立春，咪叫盲年啦。就係咁嘅意思啫嘛。所以話其實點解會唔嫁得人咧？我諗完全係冇一個邏輯理論喺度㗎嚇。咁OK，即係講翻後年嘅嘢啦嚇。咁首先咧，我哋中國人咧就係樣嘢都係用金木水火土去講嘅。呢個好簡單啫。每樣萬事萬物，其實咧就係連我哋個人嘅命運所有嘢咧都係由金木水火土所組成。咁其實個理論好簡單嚇。我哋人係宇宙嘅一部分。咁既然個宇宙係金木水火土所組成咧，任何嘢咧都係我哋人體嘅五臟六腑，其實就係金木水火土即係所以中醫咧係講金木水火土去睇我哋嗰個身體平唔平衡，有冇疾病嘅。咁所以咧就係中國人個基礎理論嚟嘅。首先我哋知道有陰有陽啦，萬事有男有女，有好有壞，有黑有白，有好有開心有唔開心。咁另外一樣嘢咧就知道咧，所有嘢都係金木水火土。咁最緊要咧，中國人咧就會知道咧金木水火土之間嘅五行嘅關係。咁呢個關係咧就係呢兩個圓圈代表啦就係上面嗰個叫相生。咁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水生木，木生火。咁下邊嗰個叫相克。相克咧就係金克木，木克土，土克水，水克火，火克金。咁其實咧就係好多中國人都應該識嘅呢個好基礎嘅理論嚟嘅。咁但係咧中國嗰個最有用處嘅地方咧就係中國嘅日曆啦。中國日曆咧就係一個五行嘅日曆咁中國呢個22個字咧，你哋熟唔熟啊？呢22個字咧就係所有事物嘅一個密碼嚟嘅，就叫天干地支。咁就係組成中國嘅日曆嘅字嚟嘅。咁中國日曆咧就一定有兩個字嘅。咁點解一定有兩個字咧？一個叫天干，一個叫地支。天干咧就代表上天對人嘅影響，即係我哋離開地球之外，天咁大嘅宇宙，一定對人有影響。咁所以嗰啲影響咧就係叫天干。咁咧就地支咧有12個，就話12生肖啦。12生肖咧其實咧就係地球對人嘅影響。點解咧？因為地支咧就代表地球咧圍繞太陽一周就行一個圈，就分為1年4季所以地支咧其實代表4季對人嘅影響。咁所以咧就係我哋有天上嘅影響啦，有人嘅影響，有地球嘅影響啦。咁我哋人咧就可以三文治咁夾喺中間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咧就匿埋喺個地支入邊嘅佢叫知藏人緣就匿埋喺地支入邊嘅。咁所以咧就係好有系統、好有邏輯嘅一個日曆咁佢呢個日曆咧唔單止攞嚟記錄個時間譬如你話睇西曆2016，有咩意思啊？冇意思喎，係一個數目字嚟啫喎。但係中國日曆咧就唔係，佢唔單止話俾你聽一年嚟到啦佢仲話俾你聽咧2016年咧叫丙申年。丙申年咧就係呢個丙喺上邊，就呢個申喺下邊。咁我哋所謂猴年其實就係個申字因為係嗰12生肖咧就係個地支嚟嘅，就係個申字。咁上邊咧有個叫天干，天干咧係屬火
啊。所以丙申年咧，成個地球受到嘅影響咧，就係火同埋金啊，因為上邊咧有個丙字，下邊有金啊。咁咧就因為我哋又係由五行所組成嘅，咁個宇宙咧就喺丙申年咧，佢會帶嚟一啲火，帶嚟一啲金。咁呢啲火同埋呢啲金咧，會對每一個人點樣影響法咧？好簡單咯，你睇你個八字知啦。你中意火啊？你話中意水咧？即係如果你譬如啊，你都幾中意火啊，咁啊丙申年帶啲火嚟係有啲好處啦。嚇，譬如話啊，我啲水係弱嘅喎，我要金喎，咁個馬騮帶啲金嚟，咁咪丙申年你對你有好處咯。咁就係咁樣去判斷一個人嘅吉凶嚇，即係嗰一年點樣嘅運程點樣。咁我哋點樣預測流年咧？啊，流年咧，我哋就好簡單，係睇丙同埋申呢兩個字啦。因為全世界咧會喺2月4號咧都接受到呢兩個字嘅影響，咁啊成年都會係呢兩個字咧會係循環不息咁樣影響萬事萬物嘅啊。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到呢兩個字嘅意義咧，丙同申嘅意義咧，我哋就知道會發生咩事啦啊。咁咧就係嗱睇清楚啲啦。咁啊，首先咧，我哋講下猴咧。喺12生肖中咧，其實中國人幾中意猴嘅，啊，因為有孫悟空啊，所以猴咧係代表好精靈啦，啊，好聰明啦。但係咧，猴咧好多變化嘅。你知，如果你睇《西遊記》咧，就知孫悟空有72種變化啊，佢成日可以變到第二樣嘢出嚟嘅，變隻雞啊，變隻雀啊，咩都得嘅。咁有72個變化，咁所以其實猴咧真真正正咧，猴年係一個轉捩點嚟嘅，係一個turning point 係一個變化嘅開始嚟嘅嚇，其實呢個好有道理嘅，因為我哋好多人咧以為咧12生肖淨係用喺個年嗰度，其實唔止喎，12生肖我哋用喺月啦，用喺日啦，用喺時啦嚇，譬如而家嚇叫做戌時啦嚇，即係戌時係屬狗啊，即係好多人真係唔理其他嗰啲生肖嘅用法，成日都講以為就係講個年得啦，唔係㗎，其實我哋講時辰八字咧。一個人有4個動物喺個時辰八字度㗎，年又有動物啦，月又有動物啦，日子有動物啦，時辰係動物啦嚇。咁我哋每日啊，我哋都經歷嗰12生肖嘅，因為12個時辰啊嘛。咁譬如而家啊，去到戌時啊，戌時叫係隻狗啦。咁但係12個動物之中咧，我哋話猴咧其實係最多變化。點解咧？因為我哋一年之中咧，邊一個月係屬猴啊？啊？8月，8月就係新月啊！其實一年咧，每一個月咧都有一個生肖㗎，一個動物㗎。咁當我哋去到8月嘅時候咧，新月咧就係屬猴㗎。咁其實我哋每年8月咧，如果你細心啲留意下咧，個變化都好大嘅。點解啊？好多時咧，譬如如果你留意股市咧，8月嘅時候咧係動盪㗎啊！8月、9月、10月呢幾個月咧係動盪得好緊要嘅。即係點解會有咁嘅情形發生咧？啊，原來我哋咧一年四季咧啊，上半年咧就係春夏啦，春夏係屬咩啊？屬木同埋屬火啊。咁啊，下半年屬咩啊？屬金同埋屬水啊。秋天係屬金，冬天係屬水。咁木火同金水咧，其實係完全相反嘅五行嚟㗎。木火係熱㗎，啊金水咧係凍㗎啊。所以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好多人咧就會有啲人中意木火啊，即係好似如果你睇蘇文峰啲書咧，佢成日話有寒命有熱命嚇，即係有啲人咧因為佢係冬天出世咧，佢就會中意多啲火啊，所以咪中意上半年咯。啊，有啲人咧夏天出世嘅中意多啲水，所以咪中意下半年啦嚇。所以咧有啲人咧上半年好運啲。到下半年咧就衰運啲㗎，調轉頭又有啲人調轉頭，有啲人上半年啊衰運啲，到下半年又好啲咁啊。咁通常咧係有兩種人嘅，即係樣嘢都有陰陽啊嘛。啊，有啲人中意陽，有啲人中意陰。咁但係個分界點咧就係猴啦，就係8月啊。因為你諗下，我哋係立春係2月，2月去到8月係咪啱6個月過咗？6個月過咗咪啱啱過咗2個季節啊？兩個季節即係話我哋去到8月7號立秋，就係火同埋木離開啦，火同埋木已經玩完啦，就到金同埋水開始啦。
咁所以點解立秋之後咧好多變化咧就係咁解啦，即係個股市咧就會喐動多啲啊！有啲人咧就覺得立秋之後開始行衰運啦，或者立秋之後開始行好運啦。我哋每年都有呢個經歷，咁但係呢個經歷咧喺我哋講除咗講月之外咧，講年咧都會有嘅。所以咧猴年咧真係一個變化年嚟㗎啊！因為猴年咧個馬騮咧其實咧係經歷過火同木同埋火之後，馬騮咧就係金同埋水嘅開始啊！咁所以咧，我哋猴年咧，你都預咗啦。譬如我就自己覺得咧，我隔離咗有好多嘢變化啦，好多人咧轉職啊、轉工啊、去第度啊，即係 relocate 啊嘅咁。咁呢個事係真嘅啊！你記唔記得呢個1944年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變化？記唔記得1944年咧係一個猴年嚟嘅？1944年咧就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嘅轉捩點啊！諾曼底登陸啊，6月6號1944年就係將歐戰咧係完全係調轉嘅，係呢個德國咧開始打輸仗啊！咁所以咧猴年咧經常帶嚟咧好大轉變嘅。咁呢個因為講起孫悟空咧，就講下佢啲變化。咁所以我哋今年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嘅一年。咁首先咧，我哋睇清楚咧丙申呢兩個字啊，因為講嚟講去咧，我哋中國日曆咧都係睇天干地支。丙申呢兩個字咧，就丙咧係陽嘅火啊，丙係屬火嘅，係陽嘅火，陽嘅火代表太陽，所以太陽咧好光猛啊，太陽係好嘢嚟噶，正能量啊，即係所以咧譬如你知唔知點解中國人話中意向南啊？向南流，點解千金難買向南流啊？咁啊當然啦，向南啊氣候好啲啦，因為你向北好凍噶嘛，向東向西有西斜噶嘛，有日頭啊會曬噶嘛。咁向南咧好似係又唔係太凍又溫暖啲咁。咁但係另外有一個原因咧，唔係好多人知道咧。你有時咧得閒行下啲山墳咧，見到佢嗰啲山墳上面咧係有個紅色嘅圓圈嚟嘅。紅色嘅油紅色喺個墓碑嘅頂嗰度，佢點解油個紅色喺度？代表太陽啊，因為太陽係正氣啊嘛，所以太陽出嚟咧，就嗰啲吸血僵屍都要走噶啦。咁啊，所以中國人點解向南咧？向南就叫做向火啊，南方係屬火，咁所以向南咧向嗰火，火就係代表太陽，太陽代表正氣。咁所以呢個咧又係一個原因咧，點解自古以來咧？你睇北京所有啲樓都向南嚇，咁所以咧出年呢個丙火走出嚟咧，丙火走出嚟咧代表太陽係好事嚟嘅，因為太陽咧喺生12喺五行之中咧係代表開心嘅嚇，好簡單，太陽係屬火嘅。咁你知唔知點解中國人中意用紅色啊？點解過年過節全部都用紅色啊？因為紅色係屬火啊嘛。咁其實咧就係中國人咧一早係知道嘅，譬如我哋日常生活中，我日常生活中好多嘢我哋應用到嘅，不過我哋唔去尋嗰個原因啊嘛。個原因咧就好簡單，喺《黃帝內經》咧已經將金木水火土五行咧分為5種性情譬如金咧就係叫做憂愁啦金屬肺，咁所以咧你憂愁嘅時候咧會傷肺嘅木咧就係肝，木係肝點解人哋惡死就話肝火盛？咁就係咁咯。木咧就代表惡死、脾氣怒木就係怒。你睇下呢幾個公仔咧，你會明噶啦。呢幾個公仔就金咧就係代表憂愁木咧就代表發嬲水咧代表恐慌火咧最好啦火係最開心。咁土咧就代表思考、沉思。咁所以咧，我哋其實最重要咧，當然係水火呢兩個關係啦。咁所以咧，火咧係令到人開心啊。咁所以咧，你話點解而家現在過去嗰個2-3個禮拜啲人咁悲觀咧？就因為死火因為點解？因為我哋好簡單，你睇個股市咧，好明顯嘅。我哋2008年係開始有呢個股災啦2008年金融風暴啦。金融風暴點樣嚟啊？因為老鼠年2008年係屬老鼠，老鼠年咧就係水係最強嘅，
水最強咧，水係代表咩？水係代表恐慌嘛。咁你啲人驚拋售，咁啊自然咧就個經濟會跌㗎啦。啊，好多時咧嗰啲經濟學者分析都唔知點解啲人咁驚啊，冇曬信心啊，突然間咁啊，所以咪就係即刻有股災啦。咁啊，點解個股災會咁長久咧？原來我哋2008年開始咧，2009、2010、2011、2012都係冇火嘅啊。所以咧啲人咧就所以嗰個初頭美國唔掂，跟住歐洲唔掂，所以連續到2013啲火翻嚟啦。火蛇年啊，蛇年係屬火嘅，所以啲火翻嚟咧好明顯咧，美國開始復甦啦。2014馬年屬火嘅，好明顯咧就最高峰期啊，所以咧2014咧美國道瓊斯指數咧係超過1800點嘅，啊而家跌翻落15000幾啊。咁點解2015年嗰個羊年係差咗咧？因為咧係唔見到有火啊，但係唔係話佢完全冇火，羊年咧係月味，個味入邊咧係有一啲火嘅，啊有啲火喺度嘅，所以味咧就代表沙漠嘅，所以2015年咧喺沙漠嗰度好多戰爭啊。咁但係咧年嗰嚟到1月份咧就係叫丑月啊，丑月屬牛，牛羊咧係相沖。丑未一沖咧，連個味入邊嗰啲多火都熄埋，咁所以咧啲火一熄咧，好明顯啦。你睇成個嗰個氣氛咧，都突然間轉冷啦嚇，全世界都轉冷啦。即係之前就好熱㗎，你諗下香港啊，之前就好熱㗎，突然間咧凍到黐線啦。咁啊，美國啊大風雪啦，啊日本啊大風雪啦，咁啊又唔止風雪喎，仲水災添喎，啊英國啊水災啦。咁就有恐怖活動啦。點解恐怖活動咁多啊？即係點解過去呢個幾個禮拜恐怖活動特別多啊？因為水啊嘛，恐怖活動就係恐慌嘛，恐慌就係屬水嘛，所以啲水就嚟啦，因為啲火去啦，咁所以咧股票咪大跌咯嚇。當然因為一冇火嘅時候呢啲人就失去信心，咁所以咧呢個係只不過係呢一個月份嚇，呢一個月份咧係由1月7號去到2月4號為止。咁立春過後咧就有翻啲火嚟㗎啦，因為立春過後咧個丙新年到啦嘛，咁所以2月4號打後咧就會好翻好多㗎嚇。咁啊，但係咧都仲有啲嘢要捱嘅，我一陣再先同你講啊。咁啊，所以咧就係我哋首先講翻個太陽先啦。丙申個太陽咧就係代表開心啦，代表樂觀啦。咁既然有咁嘅樂觀嘅嘢咧，就當然對娛樂事業啊、entertainment 嗰啲嘢咧係有幫助嘅嚇，所以咧就係呢個就好處啦。咁同埋對股票啊、對經濟有幫助啊，因為個太陽咧代表樂觀嘅。咁但係咧問題咧，你又唔好話太好嚇，因為咧丙申咁個申字咧係金嚟嘅，金係代表西方。咁所以呢個丙申咧真係我哋係有太陽，但係個太陽係日落西山。啊，係落緊嘅太陽，咁所以咧就係比較係個光芒咧，亦係比較短暫嘅嚇，所以咧就亦係有起有伏噶啦。咁所以雖然基本上咧，譬如春夏天咧個火係旺啲噶，因為有個季節嘅支持啊嘛。咁但係因為佢始終係丙坐喺個金上邊咧，係個日落緊嘅時候咧，所以咧就變咗咧係。嗰個會曇花一現嚇，即係個比較反覆啦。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咧，丙火咧，亦係太陽好猛烈嘅火啊！代表咩啊？代表爆炸啊，代表火災啊，代表核子嘅意外啊嗰啲嘢啊。所以咧就已經未到丙申年咧，已經你知北韓咧已經試咗個氫彈啦啊。咁即係呢啲咧就係核事故啊，呢啲嘢咧會比較多嘅。咁啊好啦，咁啊我哋除咁啊另外一樣嘢咧，丙咧啊，如果你係個八字咧係生喺丙日嘅人咧，係代表咩啊？首先個人咧好開朗啦，好開放啦，好中意交朋結友啦，啊好誠實啦，好受人歡迎啦。但係有個唔好處咧，就有啲衝動嚇，因為丙火嘅人咧，有時咧講嘢唔經大腦嘅嚇，因為佢咧就係火爆脾氣嘅。啊，就係會鬧咗人先，鬧咗人先咧，佢又覺得唔好意思啊，因為丙嘅人咧本身咧就係誠實嘅，
成世人咧就係即係其實個人咧心地係好嘅不過問題咧好多時咧佢發脾氣突然間爆出嚟嘅時候咧，佢就會鬧咗人先嘅。咁譬如邊個咧 ？Steve Jobs Steve Jobs 係一個好明顯嘅丙火嘅人，佢真係丙日出世嘅。咁所以咧佢係好惡㗎如果你睇 Steve Jobs 嗰啲傳記咧，睇啲戲咧，佢係鬧人㗎。你有冇睇 Steve Jobs 鬧 Bill Gates 喺個電話度鬧好大聲鬧，即係喺個戲嗰度有做。咁所以咧就係丙火係咁嘅人但係咧丙火亦有啲好多對人對世界好有貢獻嘅人，譬如愛因斯坦愛因斯坦就係丙火嘅所以佢好開放。愛因斯坦講嘢好精辟，好開放。咁都有好多人咧，陣我話俾你聽譬如梵高啦Vincent Vincent van Gogh譬如Leonardo DiCaprio 啦即係嗰啲係丙火嚟。咁跟住咧，我哋要睇下認識下個馬騮係點嘅馬騮咧我哋話呢個叫天干，呢個叫地支。地支咧就係個地球嚟嘅。地支喺地球入邊咧，當然有啲人仔住喺入邊啦所以我哋叫知藏人緣。咁地支咧入邊咧係藏一啲嘢喺度㗎。咁你藏咗呢三樣嘢喺度，咁呢三樣嘢喺度咧都係好大影響㗎。咁首先申咧係屬金金咧係陽嘅金，陽嘅金咧係一把劍嚟嘅，一個武器嚟嘅，所以咧會打仗㗎。因為尤其是我哋睇呢兩個五行咧係相克嘅火係克金，黑金咧即係話咧係有啲唔和諧嘅，有啲衝突嘅咁尤其是入邊有隻陽金喺度咧，就分分鐘咧就有機會會引起鬥爭打仗咁嘅。咁我哋睇翻咧，其實咧中國嘅日曆咧係60年一個循環嘅即係話咧我哋今年係丙申，60年前都係丙申。咁所以咧其實好容易預測咗流年嘅啫。你去抄翻60年前發生咩事咧，你差唔多噶啦，你都係抄翻嗰啲嘢噶啦好明顯嘅喎。譬如我講一個例子咧，係911911係2001年發生記唔記得美國受恐襲2001年發生。咁如果你數翻60年前咧，1941年發生咩事偷襲珍珠港所以呢個例子好明顯嘅，即係所以咧係歷史咧係60年咧會重演一次嘅。咁譬如，所以我哋咧預測流年咧其實好簡單，就係我哋走翻去1956年走翻去查 Wikipedia 1956年發生咩事咧，哇！亦好多事係相似嘅當然個世界係60年之後咧係進步咗啦譬如60年前咧可能會打場大仗，60年後咧嗰啲人係小心啲啦，即係打場少啲嘅仗咁解咁所以咧我哋睇翻咧1956年發生咩事真係有事喎。如果你睇香港歷史都好大件事喎，雙十暴動喺1956年雙十暴動，同埋喺世界上咧係蘇伊士運河有一場戰爭嘅，就係埃及同呢個英國、法國、以色列嗰啲爭個控制權咁結果咧喺海上係有戰爭咁所以咧唔多唔少咧，因為今年咧都有啲海洋嘅性質喺度嘅游水，所以今年咧水都勁噶，因為馬騮咧原來咧就係水嘅阿媽因為金生水啊嘛馬騮原來係會生水所以咧凡係馬騮年咧係有水災噶你記唔記得上一個馬騮年係幾時2004 2004係咪南亞大水災所以好緊要嘅南亞大海嘯所以係馬騮年咧我哋要提防水災嘅。咁所以咧有可能喺海上面有爭鬥嘅，咁所以你話中國呢個南海爭執咧可能會升溫嘅咁又有土啦不過土好弱嘅啦呢個所以咧就咁多金咁多水咧，啲土都會冧噶啦。咁所以咧最近都有啲山泥傾瀉呢個雪崩即係呢啲咁嘅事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認識個日曆咧已經好多嘢可以講啦咁其實咧就每年咧我就都係靠呢兩個字咁攞嚟喺度推敲你手頭上咧都有呢張紙噶啦。手頭上嗰張紙咧就係
用呢兩個字推敲出嚟，即係好簡單嚇，全部都係邏輯推理。咁所以八字咧其實好好玩嘅，即係完全唔係迷信一回事嚇，純粹咧我哋係根據陰陽五行同埋個中國嘅曆法，係用你嗰個推理嘅頭腦去推測。咁所以咧學八字咧其實好過打麻雀啊，因為可以練你嘅頭腦。咁所以咧係越學越後生嘅，唔會老嘅啊。咁啊，第一就係同頭先我講一樣啦嚇，丙咧就等於太陽火啦，所以代表正氣啦、樂觀啦。但係又落西山啦，所以比較 dramatic 一啲啦，所以比較即係起伏大一啲啦嚇。咁啊，丙咧就代表開放啦、坦白誠實啦，但係火爆嚇，但係脾氣大。咁啊，所以咧就丙火人咧好多時咧就即係有啲頂佢唔順，因為佢鬧人先鬧真人。你記唔記得有個明星叫 Russell Crowe 啊 ？Russell Crowe 咧就係丙火人。丙火人咧佢好惡嘅，佢可以咧就係佢係喺間酒店嗰度咧想打電話俾個老婆，但係打唔通。咁佢拎住個電話，拆咗個電話落去個 reception 嗰度，淨攞個電話掟個經理。咁結果咧就俾差人拉咗嘅啊！差人拉咗佢又覺得後悔啊，佢又話道歉啦嚇。咁就係丙火就係啲咁嘅嘢啦嚇。咁都有好人有壞人啦。當然啊，你知唔知希特拉都係丙嘅？希特拉係丙嘅。呢個金正恩都係丙，所以黐線嘅金正恩會。咁嗱，所以有容易衝突咯，就係咁咯，因為脾氣大啊嘛。咁但係呢啲因為佢衝突個時間就唔會持久嘅啊，因為佢係脾氣大咗之後咧，佢鬧咗人之後就比較容易冇事啦。咁咧就係因為火咧係代表開心嘅嘢啦，咁所以咧就係對娛樂啊、音樂啊、文化藝術啊呢啲嘢咧係有幫助啦。所以又睇翻1956年啦，原來1956年咧係一個百花齊放嚇，喺娛樂事業上面非常之興盛一年啊！原來咧1956年咧就係貓王第一隻歌流行嘅，就係Heartbreak Hotel 啊。原來咧就係瑪麗蓮夢露咧就開始成名嘅。佢就係原來佢嗰年咧，佢將個名咧，佢以前叫 Norma Jean 嘅，佢唔係叫瑪麗蓮夢露嘅。咁然後將個名改瑪麗蓮夢露咧，即刻紅啊！就係1956年。咁啊，原來咧有 Doris Day 咧唱 Que Sera 啊，咁啊原來又係1956年。原來 My Fair Lady 係1956年推出嘅。原來 The King and I 又係1956年推出嘅咧，所以你係咪百花齊放啊？噏得出嗰啲都係1956年。咁就係又係文昌星嚇，所以咧丙申啊，所以你凡係文昌個申咧個馬騮係文昌星嚟噶。咁啊，所以咧如果你係有個 BB 仔喺2016年出世咧，就一出世就有文昌星噶啦。所以呢個文昌星咧係代表一個人嗰個智慧同埋一個學嘢嗰個appetite， 即係好中意學嘢嘅文昌星，就唔係一定讀書好叻喎。嗱，譬如愛因斯坦咧就係丙申日噶咯喎，丙申日出世嘅，所以佢即係個文昌星喺度嘅。所以佢咧就唔係好中意讀課本嘅嘢嘅嚇。如果你個細佬哥喺2016年出世咧，佢有文昌星，但係唔係一定話會成績好好，但係咧佢會好有興趣話研究自己中意嘅嘢，咁啊會出人頭地。咁譬如我哋有一個好出名嘅人咧 ，Mark Zuckerberg 啊，Facebook 啊，今日個股票升到唔清楚啦啊！Facebook 咧，我不嬲我都睇好啦，好似我舊年我都介紹人哋買，好似我都有講啊 Facebook， 因為佢係有兩個文昌星㗎，啊，如果佢冇兩個文昌星咧，佢唔會做到呢樣嘢出嚟嘅嚇。咁所以咧係好嘢嚟嘅。咁啊，即係話2016年咧係丙申，嗱，所有人喺嗰一年出世咧都有一個文昌星啊，但係咧就如果你話2016年趕唔切咧。仲有個好機會2017原來丁酉咧仲好啊，因為丁酉咧就係有文昌星有貴人有兩樣嘢嘅，咁所以咧所有丁酉年出世人咧，或者丁酉日出世人咧都好醒噶譬如1957年出世邊個？林鄭啊，林鄭月娥幾醒噶，林鄭月娥嚇，咁所以咧係嗱我哋中國領導人咧。
好多係丁酉日出世嘅我唔講你唔知而家講俾你知嚇親你。毛澤東係丁酉日出世，習近平係丁酉日出世孫中山係丁酉日出世馬雲係丁酉日出世，Jack Ma阿里巴巴、范冰冰都係丁酉日出世。咁你話勁唔勁啊？所以丁酉日咧係好好嘅。所以如果你真係可以等埋2017年咧，嗰個細佬哥一出世咧，就有文昌有貴人嘅所以好多猛人咧，即係好奇怪嘅。即係譬如我哋睇翻中國歷史嗰啲皇帝，所以唔到你唔信嗰啲八字咧係咁奇怪嘅即係點解中國啲皇帝個個都係唔係丁？朱元璋又係屬丁火喎，不過佢唔係丁酉日朱元璋又係啦。譬如唐朝啲皇帝，如果你睇武則天咧，你就會睇到好得意啦。唐朝幾代皇帝都係屬戊土嘅譬如唐太宗啦、唐高宗啦、唐玄宗啦，三個都係戊土嘅，所以三個都中意啲屬火嘅女人嘅因為佢中意火，因為土佢弱啊嘛。所以唐高宗點解會成日都病咧？點解咁中意武則天咧？武則天就好多火啊嘛。武則天係甲木，但係好多火嘅所以你睇中國歷史呢啲嘢係好有趣味嘢，同埋好準㗎武則天生6個仔女，全部都你喺個八字度數得出嚟嘅咁咧就係咁當然你有核事故啦、爆炸呢啲嘢啦因為丙火係太陽火丁火咧都係有爆炸，但係丁火比較小型啲嘅丁火係槍炮凡係丁火日咧，就北韓會打幾個炮彈去南韓嗰啲，同埋槍子彈打死拉登嗰啲就係丁火日。咁但係咧丙火就唔係丙火好勁譬如我哋睇翻過往歷史咧，嗰啲大嘅核爆事故咧都係丙日嚟嘅。譬如呢個311日本311咧地震咧就唔係丙日。但係咧312咧就緊要啦，312咧就丙寅日，312咧就係福古舒華成個核電廠爆炸，佢第二日先爆炸啊嘛，佢唔係海嘯嗰日爆炸啊嘛，咁所以咧就係丙日嚟噶咁同埋咧呢個切爾諾貝爾呢個烏克蘭核電廠爆炸咧係丙寅年1986年，86年係丙寅年咁所以咧，我哋睇翻過往歷史咧，全部有核電嘅事故咧，全部都有個丙字喺度噶所以咧亦係要小心下呢樣嘢。咁已經有嘢啦，已經譬如你話北韓嗰個核彈已經搞到一頭煙啦即係已經而家美國要同中國即係要翳中國去點樣去控制佢啦所以咧就係火刑啦所以咧就火刑咧就因為申係同埋人字申人字申咧就係猴、蛇、虎3隻動物走埋一齊咧就叫火刑火刑咧就可大可小可以喺你身體入邊咧可能會血壓高心臟病關於血嘅問題咧，因為火係屬於血啊嘛。咁另外咧就係發炎啦即係無端端會發炎嗰啲即係貓王就係咁死啦貓王就係人字申3刑所以貓王咧就冇乜明顯嘅疾病，但係咧佢就突然間發福肥到行唔喐，咁結果喺屋企冧低死咗，佢就係火刑佢死嗰時。咁所以咧就呢個又係要小心，因為咧如果你個八字入邊有老虎有蛇咧出年加多隻馬騮嚟咧，就會形成一個火刑啦咁呢度好硬呢啲，但係你知唔知點解呢個月死咗幾多人死咗幾多 cancer 死因為係土刑呢個月呢個月丑未啊嘛呢個月係未年啦，仲係羊年啦，又係牛嘅月份啦，所以丑未加隻狗咧叫丑戌未，土刑就係 cancer 啦因為土係你個細胞你個肌肉。幾多人死David Bowie 死咗啦 ，cancer 丑戌未3刑。呢個Alan Rickman 啦 ，Alan Rickman 做 Harry Potter 嗰個啦，死咗啦 cancer 啦。Glenn Fry 啦Glenn Fry 嗰個 Eagles 個吉他手啦，死咗啦。Celine Dion 個老公啦，死咗啦。Celine Dion 個兄弟啦都死埋，所以呢名人都爆5個出嚟
你話即都係呢幾日啫嘛嚇，所以你話嗰八字幾準啊？因為呢個月就係丑未啊嘛，丑未加隻狗咪丑戌未咯，丑戌未三刑咪就係 Cancer 咯。咁所以明年咧就第二樣嘢嚇，明年就人自身係火刑啊，火刑就關於血嘅毛病啦嚇，發炎啊血嘅毛病同埋爆炸呢啲火嘅問題啦。咁咧就呢樣嘢咧就係一個特色嚟噶嚇，人身衝就係等於交通意外啊，所以咧係嚟緊咧呢個2月4號立春之後咧好多交通意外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係個年咧就係馬騮，個月份咧就係老虎啊，馬騮同老虎咧兩隻動物咧喺個地下嗰度相衝，即係撞車啊！所以如果你八字係有個老虎嘅咧，就千祈要小心揸車嚇，即係盡量減少，同埋咧千祈唔好做啲冒險性嘅運動啦嚇，甚至去過山車都唔好坐啦嚇，即係唔好做奔之針啊，即係嗰啲咁嘅危險性嘅動作咧就千祈唔好做，尤其是2月啊嚇，2月即刻嚟㗎啦，2月4號到3月5號呢一個月咧，因為點解呢個月咧就係叫破月啊？等於我哋而家咧現時呢個月咧又係破月。現時1月7號至到2月4號咧，又係破月啊！點解破月咧？因為個月份嗰隻動物咧，同個年個動物係相衝嘅啊！譬如今個月係牛啊，月個年咧仍然係羊，牛羊係相衝，咁所以今個月咧係特別多事故啊！咁啊，另外咧，我哋跟住咧踏入去2月4號立春，一踏入猴年咧，即刻有一個破月，呢個月同呢個年咧係相重嘅，即係啲衰氣咧係重疊。咁所以咧就係我跟住落嚟講風水嘅時候咧，就會話俾你聽要注意啲乜嘢啦嚇。咁重疊咧就即係衰多一錢嘅咯嚇，即係譬如舊年其實舊年嗰個衰氣咧喺西邊嚇，好應喎。舊年嘅衰氣喺西邊，咁啊西邊咧咪歐洲咯嚇，歐洲咪乜嘢都死曬火咯。舊年啊經濟又唔好啦，有難民問題啦嚇。又有恐襲啦、恐怖襲擊啦，乜嘢衰嘢都喺歐洲發生嚇。咁啊，今年就唔係，今年轉咗去東北。咁啊，東北咧即刻有而家你睇呢啲嘢咧，好多東北啦，紐約都係東北嚟㗎嚇。呢個北韓係東北嚟㗎。咁啊，日本啦，北海道啦嚇，北海道就係日本嘅東北啦。咁咧就希望咧唔好惹到北京嚇，因為北京都係東北方嚟㗎嚇。所以咧就係出年咧。就係轉咗去東北方，就係個五黃位，我哋叫五黃位咧，就係最衰個位嚟嘅。咁啊，雙重，尤其是2月份咧，即刻有事噶啦啊！即係出年一開始咧有事啦，所以就係個破月就係咁樣。咁啊 ，OK，咁啊跟住咧車禍啦啊！呢個因為人身衝都係車禍，空難啦，空難因為丙咧，丙係屬空氣嚟噶嘛，丙係屬於飛行嘅。咁啊，出年咧就係一個會飛嘅馬騮啊！會飛嘅馬騮會係咩啊？嗰啲無人駕駛啲飛機啊，drones啊，所以出年會好多啊，用嗰啲嚟炸人啊嗰啲。咁啊，所以咧就係無人飛機啦、機械人啦嚇。咁啊，水災咧，因為猴咧就係生水㗎嘛，猴就係水個媽嚟嘅，咁所以咧就叫水嘅長生地。咁所以咧，我哋睇翻2004年猴年咧。都係南亞大海嘯啊，就係啊，咁咧就係講翻健康啦嚇，咁啊健康咧其實咧係中醫咧係同八字咧係完全吻合嘅啊，中醫咧就係我哋嗰個五臟咧係金木水火土嚟㗎，即係八字一樣係睇，譬如你嗰個肺咧就係屬金啊，心咧就屬火啊，你個腎咧就屬水，呢個肝咧就屬木啊。咁咧就明年咧，我哋有另外一個睇法咧，就係你睇如果你識數嗰10個天干咧，甲就頭啦，乙就頸啦，丙就肩頭，咁啊丁就到心啊，咁啊到一路咁數落去，去到貴咧就係隻腳啊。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譬如2015年咧，好多人就話頸痛啊、頸骨痛啊、背脊痛啊嗰啲，就係因為個乙木咧係代表條頸啊。咁但係到2016年咧就轉咗落去膊頭啦，咁所以有嗰啲肩頭痛啦嚇。
咁啊肩頭痛，尤其是小心咧譬如中國你都聽過風水有橫梁壓頂啦，如果你坐張寫字台上面有條橫梁咧，個膊頭會痛㗎，我試過啦嗰啲啊膊頭橫梁壓頂咁就係咁啊另外咧就丙申咧係代表腸腸有關，丙咧就係使小腸，申就係大腸，咁所以咧明年咧腸癌呢啲嘢會比較嚴重。咁同埋有一樣嘢咧唔係幾好嘅咧，就係風水咧就係二入中宮二咧就病符啊，病符入中宮咧就代表係出年嗰個流年嗰個主題咧係同病有關嘅，咁所以咧就會而家咧好似已經係見到咧邊度有 H1N1 咁即係嗰啲咁嘅病咧會翻出嚟豬流感都有人話翻出嚟啦咁又好似伊波拉咧，好似話宣佈咗冇，跟住又有人又有翻啦，即係所以呢啲咁嘅病咧係會出年嘅流行性嘅病咧會比較緊要啲嘅咁所以呢樣嘢尤其是咧二入中宮嘅意思咧，即係中國中宮風水嚟講咧，中宮咧其實係同中國有關，咁所以咧都會小心，都會影響到咁講呢個經濟啦我頭先講過啦，因為好似今個月點解咁差咧？因為死火嘛因為丑未沖將嗰滴火咧都掩飾埋，咁所以咪當然個股市唔好啦咁但係到丙申年咧有個丙抬頭咧，丙抬頭咧就係有火氣，有火氣啲人咧會樂觀啲嘅，咁所以咧我就唔覺得睇得咁淡嘅，咁所以咧就一立春打後咧個股市應該有啲起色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而家未到一個熊市所以好多人都話熊市開始啦，因為有排衰啦，未到，因為咧我哋仲有一個火年嚟緊，因為2017年都係火年2017年咧係陰火，陰火咧特別咧係吸引人嘅，係誘惑性嘅火嚟嘅所以咧你每個你記唔記得1997年嘅上半年咧係個股市咧升到輕輕冚冚㗎，嗰個就丁就係陰火年嚟嘅，咁所以凡係陰火年都係咁㗎，上半年咧就吸引得好緊要，所以啲人個個都傾家蕩產去買到個股市起到天咁咧，跟住咧就揼一聲跌翻落嚟啦嗰個跌勢咧就會好長久啦，因為點解咧？因為2017年打後咧係冇火年有成5-6年都冇火年所以咧即係嗰個真正嘅跌咧就唔會係2016，就會係2017咁你2017上半年咧你仲有機會賣嘅，有機會賣㗎，所以你即係唔使2016咧唔使放㗎你留翻等到，如果你可以等咧，等到2017 7月到咧，6月7月到咧，你見到好咧就賣啦。咁到因為你過咗就冇機會啦，哇跌得好緊要啦2017年嘅下半年咧，應該係一個大股災性質嘅跌法咁同埋咧係會長久，因為嗰個真係熊市嚟啦。因為2017就丁酉，2018就戊戌，戊戌咧就火入戊戌即係狗。狗咧就係等於10月，10月就係火入戊嘅月份，咁跟住咧己亥就豬豬又係屬水嘅，咁到庚子老鼠又係屬水嘅，咁所以你話嚟緊2017打後幾年咧都唔係容易有恢復咯咁所以咧就係但係睇到時我又講過㗎啦2017嘅流年講座我先再詳細講啦。咁2016年咧仍然係春夏季應該有火氣嘅，有火氣應該係好嘅咁就算你話秋冬季咧，都會有啲跌勢，但係咧都未曾到好似2017嗰個咁勁因為2017上半年你會升翻噶嘛，咁所以跌極都有限。咁有咩行業美國一路美國係旺嘅喺美國個道瓊斯指數咧，你睇係好跟中國個五行嘅。係完全係跟足㗎，所以咧你睇美國咧真係火日咧佢就升，水啊跌㗎啦所以咧係我哋睇咗咁耐咧真係非常之準嘅。所以如果你但係咧當然咧而家香港咧就問題咧就跟美國跟中國
跟中國多過跟美國，受中國影響多過受美國影響，所以香港咧就唔係咁十足十咯。如果你睇道瓊斯指數咧，真係十足十跟唔行嘅嚇。咁就係咁你話習近平咧又係屬火嘅嚇，丁酉啦，我哋頭先都講丁酉，但係佢係強嘅火，咁所以強嘅火見到辛金咧都叫有啲財氣嘅。但係見到丙火係叫劫財，丁火見到丙火叫劫財，劫財咧就要使啲錢。但係見到辛金咧，始終個地支係強啲嘅，始終都係有啲財氣，咁所以中國咧都唔會差得去邊即係反覆咯咁有利行業呢啲咧就係純粹邏輯推理啦，係因為屬火行業係好咧，點解好咧？火其實咧就係能源啦所以啲油價咧唔會跌得咁緊要啦。能源啦、電器啦，譬如係呢個股票啦財務啦，呢啲都係屬火嘅。咁火克金因為辛咧有金喺度啦，咁火克金見到有財啦，見到有財咪揾到錢咯，即係話屬火行業係好啦。咁水咧就見到有火啦，都見到有少少錢啦雖然係日落西山，但係都見到有財啦。咁所以水嘅行業都好啦，水係交通運輸船務呢啲啦。咁土咧就係地產啦地產你會唔會好差咧？唔會好差嘅，因為土生金，但係咧土就克水，水先係地產嘅財嘛。咁但係水就唔係好明顯即係話地產咧唔係咁容易揾錢，但係咧仍然係活躍嘅，因為土生金，有嘢生產咧，即係話咧你係開工咯，有工開咪即係活躍咯咁呢兩個行業咧就麻麻地啦因為金咧就見到木先係財金克木噶嘛，咁但係佢出年見唔到木，所以咧係見唔到有財。金係咩咧？銀行啦譬如金咧係機器啦、重工業啦、汽車呢啲行業啦咁木咧就見到土先係財，咁佢出年係冇土，咁所以冇財啦。咁木咧就係呢個書本時裝雜誌嗰啲紙張嗰啲嘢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咧就完全係由呢兩個字所推敲出嚟啫即係你見到係純粹，所以你明白金木水火土五行咧，你自己都可以推理到嘅。咁譬如呢啲咧就係丙火嘅人啦所以你即係你都諗到丙火人會係點啦 ？Steve Jobs 啦呢個愛因斯坦啦。Sandra Bullock 啦，即係都好大少姑婆嗰啲咁嘅咁呢個J.K. Rowling 啦呢個咧就麻麻地啦出年有火刑呢個人自身火刑咧佢有份嘅，咁所以咧佢有啲事有啲唔好嘢嘅咁呢啲其實如果你睇八字咧就好簡單譬如愛因斯坦咪丙申日出世噶嘛，佢呢個係佢代表佢自己嚟啊嘛，咁所以佢真係個文昌咧就係個辛字佢自己屬火嘅，咁所以佢係強嘅火嚟嘅，好多木火咁生佢，咁所以咧佢世事唔好運嘅世事佢唔中意木噶啦，因為佢火旺咧唔中意木，咁所以世事唔好運，佢真係好運嘅時候咧就真係攞諾貝爾獎咧就行翻土運土金運，金運咧就發達啦，就去咗美國啦咁所以咧就係嗰時反為發明唔到嘢出嚟啦因為有句説話叫財印不兩立你揾到錢嘅人咧通常都唔會做發明噶啦咁其實都如果你話俄羅斯咧出年會好嘅因為普京咧係中意金嘅咁呢啲咧就。譬如我哋睇翻1956年發生咩事咧？同核事故係有關。譬如原來第一個核電廠咧喺英國，即係1956年起嘅呢個喺英國起嘅核電廠。咁譬如核事故咧，呢個切爾諾貝爾咧係丙寅年仲要丙子時丙寅年發生嘅。呢個富古舒麻啦呢個日本啦丙寅日發生嘅。咁就係三里島啦美國三里島啦丙寅時發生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俄羅斯咧就係呢個地方咧就係突然間有個大爆炸咧，成個森林夷平咗嘅。咁咧就好多人都估唔到係咩事，可能係一個隕石可能一個隕石跌落地球。咁咧原來都係大爆炸，都係丙辰日。
咁都好多火災啦嚇，呢個睇翻1956年發生嘅事啦嚇，火災爆炸呢啲嚇，水災啦，呢個水難啦，咁呢個空難啦嚇，呢啲1956年發生，咁無人駕駛飛機啦嚇，咁咧就你講個世界咧其實都幾亂啊！1956年啦呢個香港有暴動啦，蘇伊士運河有仗打啦，同埋喺當時俄羅斯咧當時蘇聯咧啲國家咧係起義嘅嚇，呢個波蘭啦同埋呢個匈牙利啦嚇。咁好嘅嘢啦，好嘅嘢咧就係呢啲呢啲開心嘅嘢啦，貓王瑪麗蓮夢露嗰啲啦。咁咧當然我哋睇翻個所謂生肖啦，其實生肖就唔準嘅八字先準嘅，生肖咧淨係睇你個出生個年咧。不過咧就都坊間咧都好多人中意講生肖，咁即係都係循例要講生肖嚇。咁生肖咧就係譬如你屬猴，猴見猴就叫犯太歲啦。咁犯太歲點好咧？帶一條蛇因為蛇同猴咧就係好朋友嚟嘅。咁見你帶條蛇咧就會引走嗰個猴啦，引走猴佢就唔會嚟衝擊你嚇。咁所以咧就係屬猴嘅人要帶蛇啦。咁但係屬犯太歲就唔係好緊要嘅，最嚴重咧就係沖太歲嚇。沖太歲咧即係老虎老虎見到猴咧就打交，咁所以咧就你一定要帶條蛇咧去引走嗰個猴啦嚇，因為嗰個理論咧就係啲動物咧係唔中意打交嘅，係中意做朋友嘅，叫貪合盲沖貪合盲沖，所以你見到有條蛇咧，佢就走嚟合條蛇，佢就唔會嚟衝你咁解。咁所以咧屬老虎人咧係特別要小心嚇。咁第二樣嘢小心咧就係呢個火刑啦。我頭先講咧就係人自身，人自身即係猴啦、老虎啦、蛇啦咁因為出年走個猴出嚟咧，如果你八字有老虎有蛇咧，咁就已經係製造一個火刑出嚟咯喎咁火刑咧又唔一定係唔好嘅咁因為如果你個八字係中意火嘅咧，亦係好事但係咧可能因為火刑咧通常咧都係一紮人一紮動物噶嘛，3個啊嘛，3個咧會你對你好，對你屋企未必好或者你好開心，或者你老公唔開心或者你好開心，你阿媽身體唔好，咁所以咧都係要避忌下嘅咁所以咧就係火刑啦咁唯一可以話減輕咧就係蛇啦因為蛇咧就將隻馬騮帶走咪唔嚟搞你咯咁如果咧你話比較好嘅生肖咧就係呢3個啦蛇同馬騮係相合啦，申子辰啦，仲有龍同埋老鼠同馬騮係三合啦，咁所以呢啲咧生肖咧就話好啲咁但係唔準㗎即係唔好太信呢啲，因為主要睇你個八字咁如果你係屬雞咧出年個桃花就係雞啦因為申子辰個桃花就雞啦，咁所以咧出年有桃花運屬雞嘅人咁驛馬就好多啦，咁所以出年咧就好多人會旅行，好多人會旅行咧就會旺旅遊事業因為點解咧？驛馬咧有6個動物咧係有會旅行嘅，因為咧就係人五戌啦老虎、馬同埋狗咧就見到個馬騮咧就會旅行啦老虎、馬、狗呢度都寫漏咗啦，老虎、馬、狗咁另外咧亥卯未見到個丙咧又係驛馬亥卯未就係豬啦兔仔啦、羊啦所以有一半12生肖中有6個動物要喐動，咁所以有好多喐動出年尤其是2月份咧好多人都會喐噶啦，咁因為老虎同馬騮相沖嘛2月份，咁驛馬就係如果你係喐有相沖咧，通常咧係值得去旅行嘅，譬如你沖太歲啦沖太歲你唔喐咧就反為冇咁好。因為你既然個馬騮嚟衝你咧，你不如自己搞啲嘢去喐下啦。你搞啲嘢喐下，你自己有預備你知道會發生咩事。但係咧，如果你坐到唔喐咧，個馬騮照樣嚟衝你嘅。咁嗰種衝法咧係意外噶啦因為你完全始料不及咁樣嚟衝你咧，就變咗係意外。咁所以就情願係喐下，但係咧要帶翻條蛇咁就係最好啦呢個啦，貴人貴人咧係好好嘅事嚟嘅
即係凡係咧就係馬騮咧就係乙木同埋己土嘅貴人啊，乙己鼠猴香。咁啊，乙木己土，你點知自己有冇乙木己土咧？就唯有一個 shortcut 咧，就係睇下自己生日咧，生出嚟嗰年咧有冇四有冇九啦。即係你譬如你係1964啊，1954啊，1974、1984啊，或者係1959、1969、1979、1989嗰啲就係有貴人咯。有貴人非常之好嘅，有貴人咧係逢凶化吉啊，即係有貴人咧萬事順利。咁啊，通常咧其實咧，如果你學八字咧，第一樣嘢要識睇貴人啊，睇貴人咧就知道自己邊一日係有貴人咧，你嗰日出門咧就樣順利嘅啊。你想截的士，的士嚟到即刻嚟到你面前啊。你搭飛機咧就即刻有 upgrade， 所以呢啲咧係貴人真係最好用嘅嚇。如果你學八字咧，真係譬如每個人咧通常有4個貴人嘅啊，因為由年嗰度可以排2個出嚟啦，由日子可以排2個出嚟啦，即係話12日之中咧，你有4日有貴人嚇，所以就好。如果你留心下自己啲貴人日咧，你真係覺得咧樣嘢都順利啲嘅嚇，即係好有用。咁所以出年咧，如果你係個出生個年咧個尾拉尾個數目字係49咧，就有貴人啦嚇，即係馬騮係貴人啦。咁啊，呢啲人係文昌啦嚇，呢啲丙申啦，呢啲文昌啊，即係譬如Mark Zuckerberg啦，佢呢個申同埋呢個字都係文昌嚟㗎嚇。戊日見到申，甲日見到巳。咁所以咧就係點解佢發得咁緊要啦嚇？今日 Facebook 又升得好緊要。咁啊，因為佢行緊財運嘛嚇，因為佢20零歲啫嘛，因為佢30歲啫嘛嚇，30歲咪行緊水運嘛，土克水為財嘛啊。咁同埋佢有金生水嘛，金生水即係話佢有聰明去揾錢嘛。咁你仲有15年嘅財運起碼嚇，15年嘅財運。所以咧，如果你買股票咧，我就唔買嘅，所以我唔熟嘅。但係呢啲人嗰啲八字我就熟，所以你知道邊個老闆係行好運咧，就買啦。就有啲唔好買啦，譬如阿里巴巴嗰啲啊，譬如騰訊嗰啲就麻麻地啦。咁啊，呢個係三型啊，呢啲三型嘅例子啦。咁又係美國咧，今年咧係呢個好多人三型。呢個奧巴馬原來今年係三型嘅啊，所以奧巴馬唔係幾好嘅。咁同埋邊個咧？希拉里咧都有三型啊，但係希拉里嘅三型咧就對佢好，對個老公唔好啊，因為可能因為佢選總統咧，因為佢中意火啊嘛，咁所以希拉里嘅三型咧係對佢好嘅。咁但係對克林頓咧就可能唔中意啦，因為個老婆咁多麻煩要佢幫手啊。咁啊，所以咧另外呢樣嘢咧就係講即係譬如咧我哋點樣去咩時候會增肥，咩時候會減肥嘅，同五行有關啊。因為咧就增肥咧係土同埋火嘅關係啊。咁你知唔知麥當勞咩色㗎？黃色、紅色。點解啊？因為係屬於火土。因為麥當勞係黃色咧係代表土，紅色係代表火啊。所以好得意喎！佢啲嘢當然佢整呢個 logo 嘅時候，佢唔知金木水火土嘅嘢啦，完全唔知啊。但係咁啱喎嚇，就係佢會令你增肥，因為佢係火同埋土。因為土咧就係肌肉啊細胞，火咧就係你啲血同埋糖啊。火就係 carbohydrate 澱粉質食咗入去個身體變咗糖，嗰啲糖咧就會令你增肥。咁所以火土嘅年咧，通常啲人會肥嘅。點解？所以過去嗰幾年咧，我哋行火土年咧，2014、2013、2014、2015呢3年咧都係火土，所以咧係好難減肥㗎嚇。即係好多人都會喺呢3年會增肥，但係咧就好彩咧過啦。咁啊到2016、2017咧嗰啲金翻嚟咧，金咧就會令到人減肥嘅，因為金會消耗啲土啊嘛，咁啊容易啲去令到你消耗咗你啲多餘嘅肌肉去啦。咁所以咧係值得考慮嚇嚟緊呢2年，因為跟住嗰年咧又土年又難啲㗎啊。咁所以2018咧又唔係咁好啦，所以2016、17咧係值得即係的起心肝做下呢啲嘢。咁
好啦，咁講最後咧呢個係風水啦嚇。風水咧就係講飛星嚇，飛星咧就係有呢個九宮格啦。九宮格其實代表九個方位嚇。其實咧每一個屋企都有九個方位嚇，每一個成個世界有九個方位嚇，每一個國家每一個城市我哋通常咧國家你化解唔到噶啦嚇，但係咧屋企可以化解得到。咁通常咧，我哋最衰嗰個就係個五字啦。五字叫五黃位，五黃位咧就係咩事都會發生嘅，啲衰氣嚇。咁啱啱今年仲係嚇，今年未曾到猴年羊年個衰位咧就喺西邊喺西邊，所以你見歐洲啦嚇，即係影響好大啦。咁係好準啦。但係到猴年咧個衰位咧轉咗去東北啊，東北咧就係希望就唔會連累到北京啦。但係東北起碼我哋通常東北咧通常都講日本啊、韓國啊、南韓、北韓啊、美國嗰邊係紐約啊、加拿大嗰邊啊嚇，嗰邊就叫東北。咁所以嗰啲地方咧係會多啲事情嘅多啲麻煩嘅。咁但係咧嗰啲我哋理唔到啦。咁但係我哋屋企咧可以理得到嚇，所以咧我哋翻屋企睇下自己嘅東北位喺邊度。如果你唔知東北位咧，如果你係知道個太陽喺邊度咧，你太陽嗰邊嘅左手邊就係東北位嚇，因為太陽喺東啊嘛，左手邊就東北啦。咁如果你嗰個位咧係你個睡房，咁就小心啦。咁就要掛風鈴啦嚇，就一定要掛啦，因為好危險嘅嚇，五黃係好危險嘅，係乜嘢麻煩乜嘢病都會發生嘅嚇。咁第二個咧就係病符嚇，通常我哋就注重係5同埋2呢兩個係最衰嘅。咁所以咧你哋揀號碼都好咧，就唔好揀52嚇，尤其是5嚇，即係電話號碼最拉尾個字係5咧，就千祈唔好揀。如果有咧就即刻換啦，因為電話號碼係代表你反映到你嗰個人個運程㗎。即係所以咧，如果你係個電話號碼係5字尾咧，係唔好嘅嚇。真係呢啲事咧係你，如果你開始留心下啲數目字咧嚇，你日常生活數目字咧，你嗰日唔開心嗰日咧，你坐埋去酒樓坐埋張台都係5號嘅嚇，即係同你嗰個反映到你個心情啊。所以咧就係2咧就叫二黑二黑病符，病符咧就喺中央，中央咧就係因為中央通常屋企咧都係行人通道嚟啫嚇，所以咧如果你中央係有間房咧就唔好啦，就要掛翻6個銅錢嚇，6個銅錢喺中央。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3字啦，3字咧就係盜劫官非嚇，盜劫。盜劫咧，如果你個3字喺門口咧，就要小心門戶啦。所以咧擺好簡單，擺張紅紙嚇。呢個就叫做西北位嚇。西北位擺紅紙就係東北位擺風鈴，就係中央咧。如果你係有嘢嘅咧，就擺6個銅錢嚇。然後咧就個7字啦，7字咧就係擺3支富貴竹嚇，就係3支唔係1支嚇。我呢個圖咧唔準，應該係3支富貴竹嚇。就擺喺北邊嚇，咁就係是非呢啲嘢啦嚇。咁所以咧風水咧係呢個每個嘅屋企都可以應用到嘅。咁同埋咧係即係做少少嘢咧係幫助好大嘅嚇。呢個應該呢個中文嘅。呢個圖咧就準啲啦，因為呢個圖咧就真係3支富貴竹嚇。頭先嗰個咧就係未 update。咁咧就係即係要注意嘅嘢咧，就差唔多啦。最緊要咧嗱，譬如你呢個最緊要咧就係即係蔡英文得咗啦嚇，好簡單咧，佢丙申嘛，丙申佢屬金啊，丙申見到丙申係咪見到官啊？見到官咪得咯，今年咪做官咯嚇，做咗總統啦嚇。佢行緊呢個運咧，人申沖，人申沖嘅運咧就沖走佢個敵人。因為馬騮年走嚟，佢呢個係佢競爭對手嚟啊嘛。佢呢個有個人幫佢爭，呢個有個人幫佢爭，
但係個人幫佢爭咧，啱今年咧俾個馬騮衝走咗，咁啊，所以八字係好準嚇。所以呢啲嘢咧，好多嘢咧係喺呢個八字度睇到嘅。咁啊，經濟我哋講過啦嚇，你睇下啲即係金木水火土啦，就係最緊要記得啊！呢個火咧就係會令人開心嘅嚇，即係水咧就會令人擔心嘅嚇。咁咧就係嗱，點解我話佢哋馬雲？你話係咪丁酉日出世咧嚇？但係馬雲咧嗰啲運咧已經行到差唔多因為佢係屬弱嘅火嚇，弱嘅火佢最旺咧應該係呢個老虎嚇，老虎係生火噶嘛。咁佢而家行緊呢個運都係木嚇，但係咧呢個木咧已經係弱噶啦。呢個因為呢個係一棵樹，呢個係一朵花嚇，一朵花生佢嗰啲火咧已經係弱噶啦。咁點解佢前兩年咁好咧？因為火年啊嘛，因為2014年係甲午年啊嘛，甲午年咪木火年咯，木火年嗰年咪最好啦嚇，上市啦嚇。所以係，但係咧過咗木火年咧開始走下坡啦嚇。咁啊同埋咧呢個咧，哇好巴閉啦，騰訊啦嚇，因為佢行緊木火運啊嘛，佢又係丁喎，所以咧中國幾多猛人係丁，丁咧佢又係弱嘅嚇，就冇木嘅八字冇木去生，咁所以咧佢行到呢10年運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佢已經係個高峰咧就喺2014年啦。所以2014年咧，騰訊個股票咧係升到唔清楚嘅嚇，所以你識得睇八字咧，一早買啦嚇。2014之前買你就掂咗啦，已經掂咗。但係而家過咗氣啦，而家佢冇，因為我哋嚟緊嗰幾年都冇木冇火噶啦嚇，嚟緊幾年所以幫唔到噶啦。咁佢靠木火生噶嘛。咁你睇下佢而家幾多歲啊？而家39、45、45歲嚇，45歲都差唔多過去下一個運啦。過下一個運咧就已經係自害沖啦嚇。自害沖個字都係火，但係咧自害沖咧就未必幫得到啦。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你話買股票咧嚇，呢啲就麻麻地嚇。OK，我差唔多即係啲緊要嘅嘢咧就差唔多講曬啦。唔知大家有冇問題咧？希拉里嗱，Donald Trump 咧就應該就唔得嘅嚇，Donald Trump應該冇份參選添嚇，因為你話佢唔係衰運喎嚇，因為佢有錢佬，但係佢行啲唔係官運，所以咧就係應該好多人就唔想俾佢參選嘅，咁所以咧就，但係咧而家問希拉里咧就你要睇個運咧，因為出年有3火刑係對佢好嘅嚇，因為佢中意火嘅，咁啊但係邊個同佢做對手咧？呢個就未知，所以而家咧就係未曾咁容易睇到嚇。即係你話因為共和黨都未知邊個出嚟嚇，係嗱6個銅錢咧最好咧，你就係中國嗰啲中間有個窿嗰啲啦，中國有個窿，因為可以穿起嘛。咁你通常咧你去嗰啲賣風水鋪咧，佢會穿起6個1寸噶啦。咁咪就如果你係你唔使穿起，你就係6個銅錢，你揾條繩自己穿起佢都得噶嚇。你可以其實銅錢咧就好方便嘅，你可以唔想俾人見到咧，有啲人咧就擺喺個地氈底啊。甚至擺黐喺台底啊、凳底啊，或者係黐喺個畫後邊啊，咁都得嘅。因為銅錢咧就唔一定要見嘅嚇，但係風鈴咧就一定要放出嚟，因為風鈴要響啊嘛。如果你收埋佢唔會響嘅。係，hello。所以而家房咧係東北位咧，係咪即係個風鈴嚇要掛風鈴？房嘅東北位。因為你個房嘅你睇，如果呢個角落太東北，放嗰個角落頭係啦。頭先咧就你講好多都係股票啦，係啊。而家啲樓市啊跌得好犀利，係啊。咁今年嘅樓市會唔會好翻啲咧？就如果你話純粹講土咧，就土生金
因為今年屬金啊嘛，即係土生金咧就會係都有啲活躍，但係咧就你話個就唔見到有水啊，土克水先會賺到錢啊嘛。咁但係咧活躍就可能有交投，但係咧就唔會話升得好高啦嚇，因為你睇唔到有錢賺啊，只不過係活躍啫。啊，舊年咧就係其實舊年咧都係屬於土嘅年啊，舊年土係啊，咁咧其實舊年咧又係其實係又唔見到有火啊，咁其實土嘅年咧其實中意金啊水啊嗰啲咯，啊，咁其實香港嘅環境咧就好特殊嘅，你話就算你係升到幾高咧，都有人嚟買嘅，啊，所以你話香港你話跌你話真係跌得好緊要咧，就仲講開香港咧啊，真係唔記得咗講香港有嗰啲嘢啦。其實香港咧就出年會點咧？啊！你話梁振英咧就最衰就係馬年啦嚇，2014啦嚇，即係佔中嗰年啦，因為佢屬馬啦嚇，犯太歲啦，咁同埋咧佢又沖太歲啦嚇，因為子午沖啦，咁咧就唔單止咁咧，佢仲係個風水咧係有問題嘅，因為我哋睇呢個門常開咧，啊門常開咧其實佢係向北嘅，啊向海嗰邊咪向北咯。向海咁，但係佢有兩隻手嘅，呢個左手邊咧，即係西北位咧，就係特首辦嚇；右手邊咧，東北位咧，就係立法局。咁咧就係，所以咧其實咧就係最成個門常開咧。如果你睇個風水咧，係最差就係特首辦啊，因為特首辦咧個位置咧就係25啦嚇，25我哋成日都話25交加必選主啊。就係呢個就係就當佢向北睇啦嚇，呢個成個門常開係向北噶嘛，咁所以呢個就風水飛星盤咧，整個25就呢個就特首辦，咁咧就呢個2014年咧就個流年飛星5咧就走咗去呢個西北位嚇，咁所以咧就嗰一年咧就我哋有佔中嚇，真好應嘅，真係9月份咧就雙重五黃啊，25交加就喺個特首辦呢度嘅。咁嗰個月份9月份咧係個佔中係最勁嘅，咁啊就譬如咧就到咗今年嚇，今年咧就3日中宮4去到呢個位，咁所以咧4咧就比較溫和啲啦嚇，4係桃花啫，冇乜嘢。咁但係咧3又到啦嚇，明年咧2去到中間咧3啊去到呢個位，3咧係好多是非嘅嚇，3咧係，所以我哋話要用紅紙去化個3啦嚇。2、5、3呢啲都係衰氣嚟，咁所以咧就會好多是非，但係肯定就唔會好似佔中嗰個時期咁慘啦，因為五黃係最衰噶嘛。咁但係明年又3度，咁所以咧就特首辦咧明年有好多是非嚇。咁但係咧明年個五黃咧就喺呢度，呢個咧就係立法局，所以明年個衰位咧就係立法局，就係特首辦不過是非多啫，但係立法局咧就真係有麻煩啦啊，所以就係東北嘛，呢個就係東北，呢個就係西北啊，呢個就係正北啊，所以咧其實咧佢就要轉特首辦嗰個位置嘅嚇。其實呢個成個盤咧係最差係呢個，最差係呢個位。咁你話林鄭咧就會好啦嚇，因為林鄭咧係屬木嘅，木咧就出年係叫貴人嚇。即係木見到馬騮咧，陰木見到猴子咧，就係出年係貴人嚟嘅，咁同埋咧佢係又有兩個文昌啦嚇，丁酉兩個文昌兩個貴人嚇，咁佢行水運，所以咧呢個木咧今年就唔係咁好啦，今年係土啦，土都幫唔到佢啦，但係水就幫到佢嘛，金水幫到佢，咁所以佢行緊個運咧係水嚟嘅。咁所以咧就後年咧就係佢貴人啊，咁所以咧後年咧佢會好啲啊，即係樣嘢順利啲。咁呢啲唔使睇啦嚇。
樣話擺咧？係幾時擺先？其實2月4號會轉嘅。其實即係你講啲所有擺設啊、生肖啊嗰啲，全部都係2月4號立春日開始轉嘅嚇。咁所以如果你擺咧，就尤其是今年一開年咧，即係2月4號一立春咧，即刻有衝啦嘛，即刻破月。咁所以同埋嗰個流年嗰啲星咧，全部都係重疊。咁所以咧就係最好係2月4號咧即刻擺啦嚇。係。連任呢個就長遠少少啦，因為佢應該係屬強嘅金嚟嘅嚇。強嘅金咧就係今年嘅1954年，即係56，即係62咯啊，62行緊人運，人運都仲係好運嚟嘅嚇，都係木嘅運都仲係好運嚟嘅。咁啊，佢如果連任會唔會係9年咧？會唔會係2001幾年啊？2018、2017。咁因為佢嗱，佢壬午戌咧就係喺2018，壬午戌就會火局嚇，會火局係佢官運嚟嘅，咁所以咧係有機會嘅。2018啊，但係就林鄭咧亦係有機會。如果佢肯做啊，如果佢肯做，其實係好事啊，林鄭。嚇？曾俊華唔知佢八字喎，因為佢嗰啲而家佢啲官員咧，完全連個生日都唔俾人知啊，所以外國人咧就容易睇啦，因為外國人你可以查上網咧，好多咩資料都有啊，你幾點鐘出世都有，但係中國人咧而家開始避忌啦，開始知道呢樣嘢啊，係。嗱，如果你咁長遠計咧，就應該等17個股災啊，2017股災之後咧就會跌得緊要啲啦啊。係三煞咧就係唔好坐嘅啊。三煞咧其實嗰個位咧就係同嗰個太歲沖，即係譬如馬騮年啦，馬騮年係水嘅申子辰係屬水，咁所以三煞咪喺南邊咯。水火相沖咁解啊，即係唔好譬如你話坐到背脊向正南咧，就叫咗三煞位。咁不過影響好微嘅呢個，就係唔係好緊要啫啊，同埋冇得化解嘅啊。太歲位咧就唔好動土啊，即係唔好喐動嚇。咁所以咧就有個龍龜咧，有啲人咧就會放個龍龜啊。太歲位咧就喺馬騮位咧，就係西南位啊。西南位咧就係即係唔適宜動土啊，唔適宜做大裝修啊咁咯。咁咧就即係譬如其實個太歲位咧就係譬如你打仗咧就唔好向住西南方打咁解。係啊。呢個係代表一個整間屋啦，因為係淨係間房。其實以間屋為主，即係譬如我哋整成個，譬如你住一個單位啦，咁你揾個單位嘅中心點由個中心點嗰度，然後就睇個羅盤邊度係南，邊度係北啊，邊度係東啊，邊度係西啊。瑞芳係東北位啦。咁你喺正東北位就要掛風鈴啦，係啦，即係以間你個住宅入邊個中心點嚟睇。咁住宅你嘅中心點需唔需要放嗰啲空錢？如果你中心點係緊要地方嚇，如果你睡房中間位唔使，如果你係間屋嘅中心點咧就要啦。但係好多人間屋嘅中心點咧通常係走廊嚟嘅，所以咧就你唔會停留喺度好耐，咁所以咧就比較唔一定需要啦。但係如果你間房中心點真係有間房喺度咧，你就要啦。廳都掛好，因為咧廳都有時活動啊嘛，即係有時活動多啊，有即係廳比較流通啊，即係比較陽光啊，啲人坐度睇電視啊，即係嗰啲位置都係最好都係要掛，都掛銅錢或者風鈴啊。嗱呢個咧就佢哋就俾個生日咧就一樣嘅，但係呢個人咧原來咧佢係好即
即係啱啱係12點差唔多出世嘅，即係喺可能佢生日咧就唔同阿梁振英嘅可能佢係早一日，所以可能係屬土嘅但係如果佢同梁振英出世嗰日咧，亦唔出奇，因為大家同一年上任㗎，因為同一年選到做總統㗎，係啊。咁所以梁振英屋企有事咧，佢屋企都有事嘅，係啊，即係佢啲女朋友都對佢即係引起啲麻煩嘅嚇。所以點解佢話屋企都有事就係因為佢衝啊嘛，即係佢馬年係最嚴重嘅，因為馬年咧係雙重犯太歲啦，咁同埋仲衝個日子啦，衝個日子衝埋屋企啦嚇。所以學八字好得意嘅有興趣咧就九節啊嘛，頭先蔡 Sir 話九節嘛，所以咧就係其實應該學下，因為我教好多外國人你諗下人哋咁辛苦，完全唔識中文，佢都要死念嗰啲八字，即係佢係用中文寫㗎八字，因為我要考試咧，佢哋一定要識寫中文八字嘅咁所以咧就係人哋辛苦好多㗎，所以我教中國人咧係快好多㗎。如果係青協搞嗰個就係中文我全日教因為我個英文課咧就全日嘅，好多人咧返緊工咧就嚟唔到啦因為我連續一個禮拜要朝9點半去到晚5點半咁所以咧就方便啲要返工嘅人咧就可以嚟青協嗰個，青協嗰個就中文嘅五帝錢其實都係你，因為佢清朝咧有5個皇帝係叫皇啲咁解，咁所以咧就話如果你用呢5個皇帝咩雍正康熙乾隆嗰啲咧，就好似有效啲咁，其實冇緊要嘅銅錢，因為所以我哋用嗰個係銅錢係嗰個五行同嗰個皇帝係冇關係嘅不過好多人即係傳統上有啲人就話要用五帝錢，咁其實咧我哋都冇理嘅。咁同埋咧，而家咧，如果你係即係我哋其實而家好多外國人咧係用學呢樣嘢嚟揾食㗎所以我哋發牌俾啲外國人㗎。咁所以你係有個途徑嘅，而家有個正統嘅途徑咧，我哋真係發風水師牌㗎。我哋有個國際風水會㗎，係已經有咗10年㗎啦。喺個總部喺新加坡咁咧嗰啲我教嗰個課程咧，就係風水會認可嘅。即係認可，即係話咧，你有資格去嗰度申請做會員，同埋有資格考風水師牌。咁所以係如果你話諗住學呢樣嘢作為一個長遠嘅打算，一技傍身係好有用㗎。因為呢樣嘢去到外國咧好吃香㗎所以同埋外國好多旁門左道係唔識嘅，即係我哋教啲係真實嘅中國嘅風水外國啲人咧就渾水摸魚喺度作啲假嘢，咁所以人哋一覺得你係有料到咧，嗰啲外國人就好多會信你。係。最後啲問題，如果唔知道嗰個出世嘅時辰，可唔可以學？可以，點解唔可以啊？都唔知點樣去即係唔係嗱，你學呢啲首先唔係淨係為咗睇自己你係學呢啲咧係認識你隔離咗嘅人亦得。但係你話睇自己唔係話都可以，點解咧？因為八字嘅好處咧就係年月日，你知道咧已經有咗3處啦，已經有6個字啦。咁你有咗呢6個字可以排到運㗎咯喎。咁所以咧你又唔見咗嘅時辰咧，只不過係唔見咗10% 到嘅咋，唔係話唔見咗1/4，係唔見咗大約10% 到嘅咋。係可以好多人都唔知㗎。就算啲人嚟揾我嘅時候，佢話俾我聽個時辰，我都係存疑嘅因為點知佢阿媽有冇講錯俾佢聽？因為好多人都錯嘅，即係好多人自己都唔知自己，即係雖然佢話有個時間俾你，都係斷估嘅啫。所以係我哋唔能夠放太多重心喺個時辰最緊要你知道日子日子唔知道冇得睇啦。知道日子就知道月份㗎啦，知道月份就知道你個大運㗎啦咁已經好多嘢睇㗎啦，已經係9成幾㗎啦。咁有啲夏令
下令時間係人為嘅嘢咧，我哋會減翻出嚟嘅。即係你知道譬如喺美國夏季出世，當然你要減翻1個鐘頭啦。即係將佢其實個鐘咧係你嘅。所以咧就係，所以我哋有好多你真正學嘅時候咧，會有好多嘢我哋要小心要更正啊！你就算香港時間個鐘都係錯㗎。你知唔知香港人出世咧，全部都要減半個鐘頭㗎？因為香港嗰個時區咧係東經120度，咁但係香港唔係120度，香港114度喎，爭6度喎，每度咧就爭4分鐘喎，6、4、24喎。原來你所有香港人出世咧都要減24分鐘㗎，所以我哋係真正嘅時間，你唔好俾個鐘呃你，啲鐘係啲鐘係方便嘅啫。時辰嘅頭同埋個尾有冇影響？時辰頭尾就係嗱，除非你話即係真係去咗第二個時辰啦因為頭尾可能會唔會你個時辰係錯咗啊？會唔會之前嗰個之後嗰個？咁就影響大啦如果你好肯定係嗰個時辰咧，就應該係一樣嘅啫。你唔好信嗰啲話鐵板神數要計到幾多克嗰啲係江湖伎倆，嗰啲唔係真實嘅算命OK， 就冇問題。最後一個，好啊。譬如咁講啦，我四房即係向東北啦，咁我唔知點去擠邊個位置喎？譬如唔係，你要首先你要喺個屋企中間南邊咧，譬如咁南邊咧，你要知道屋企嘅南邊喺邊度咯。知道嚇。